Hello，大家好，嚟到歷代志上嘅25章，做人做事最好嘅動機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如果係啲古代人去行山嘅話咧，佢就冇一個衛星定位啦，又未必有地圖啦。咁我點樣去行山，或者點樣喺一個旅程裏邊鎖定自己嘅位置同埋自己去邊咧？通常就睇太陽同月亮嘅。咁啊，睇太陽同月亮嘅方位咧，就斷定咧佢會行去邊個方向。不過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太陽同月亮嘅方位咧，係會移動嘅喎，因為地球會自轉啦。咁啊，以前嗰啲古人就以為係個天空喺度轉啊，咁其實係地球喺度自轉，加埋佢圍住太陽公轉啦。咁所以咧，其實太陽嘅位置咧會變嘅啊，即係日出就東方，日落就西方。咁啊，太陽咧就最高嘅時候，最熱嘅時候咧就喺最正中嘅位置啦，咁樣。咁所以咧，有時你要睇住個太陽去行山咧，都要因一因佢會改變嘅方位，跟住就斷定你行山嘅方向係點啦。咁今日我哋都知道咧，其實人咧，你開頭定咗個目標，都係維持一個正常或者良好嘅動機去做人做事嘅。咁但係咧，人係會變嘅喎。啊，你原本以為自己好嘅動機咧，變下變下之後，可能有啲歪曲咗嘅。但係今日咧睇歷代志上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啲詩班啊，即係唱詩啊或者敬拜隊咧嗰啲嘅編制。咁啊編制裏邊咧，其實有啲制度咧，都幾得意，同埋嗰個年代嚟講咧，都叫劃時代嘅。為嘅就希望參與嘅人咧都可以有個良好嘅動機㗎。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先。大衛就設立唱歌的人啊，咁呢啲人咧都係喺聖殿裏邊當值，咁啊唱俾神聽啦。咁當然大時大節咧，佢係帶領人民去唱歌，咁啊亦都唱俾一啲以色列民聽嘅。所以佢都算係古代嘅敬拜隊或者詩班嗱。咁啊，但係如果你係唱得歌呢啲咧，都深受啊，即係好多榮耀啊，好多讚賞嘅試探嘅啊。咁佢咧嘅安排咧又幾特別嘅。大衛同軍隊嘅領袖，也給亞撒、希曼和耶杜倫的子孫分派了任務，叫他們用琴瑟啦、響鈸說預言。他們任職的人數如下。咁即係咧，佢哋原本咧係軍隊嚟嘅喎。咁啊，軍隊嘅領袖咧就揾一啲即係有啲恩賜嘅人啦嚇。咁啊，恩賜嘅人咧就出嚟唱歌做呢個琴瑟響鈸啊。咁啊，即係加埋咧就係佢嘅打鼓啊、吹琴啊，即係彈琴嗰啲啦。咁啊，說預言嘅意思係咩咧？咁以前講啲預言咧，係咪講啲未來發生嘅事咧？咁啊，多數都唔係嘅，多數嘅預言咧，即係同神講說話。咁嗰啲說話咧，通常都係重複翻神嘅律法啦、神嘅教導啦、神嘅同在啦，或者讚美翻神啦。特別好多大衛喺詩篇裏邊咧，有好多大衛嘅詩篇，都係交俾佢哋咧去彈奏同埋去唱嘅。咁呢啲都係讚美神嘅說話嚟嘅。咁啊，所以咧裏邊說預言咧，就好似音樂係一個載體啊，即係載住咧，就係人咧要去同神讚美啦，或者人咧要記得翻神嘅律法啦。所以今日我哋聽好多詩歌咧，裏邊如果有啲神嘅說話，有聖經嘅說話，或者神嘅真理咧，咁你聽一下咧，你都會記得哦，原來神嘅真理係咁噶喎。因為有時記得啲歌咧係仲容易記過啲經文嘅嚇，咁所以啲歌咧就變咗載住一啲神嘅話語啊、讚美咧，去到人民嘅身上啊。咁但係歌咧，其實亦都可以載住係咩啊？人哋對你嘅讚美啦、自己嘅驕傲啦，咁所以有時都提一提啲敬拜隊啦，或者台上侍奉，好似我哋呢啲人咧，咁啊上台要小心啦啊，因為好多試探嘅，即係又會你會同人比較啦，啊大家又會爭住企 C 位啦，C 位即係 centre 啦，即係話我哋敬拜隊位 C 班，我會唔會企中間位咧？咁其實都真係偶爾都有啲弟兄姊妹好介意㗎。咁所以咧，其實都反映住咧，水能載舟，亦能覆舟。意思即係咧，水又載到船，又可以令條船翻。咁啊，敬拜咧又可以令到人讚美神，又可以令人驕傲。咁個制度咧亦都好得意嚇，佢叫佢揾嘅。咁啊，亞撒嘅兒子就有撒克啦、約瑟啦、尼探雅啦、亞撒利拉。亞撒嘅兒子都歸亞撒指揮。照王的旨意咧說預言。嗱，佢呢度有層層嘅指揮嘅。第一就係王有旨意嘅。咁王嘅旨意係咩咧？通常係有啲即係王即係大衛咧，就成為一個敬拜隊嘅一個領袖。咁佢就作歌啦，咁有詩篇啦，
同埋有啲指示咧就俾佢哋用咩音調去彈嘅。咁亞薩咧就負責做指揮啊，咁一層一層指揮落去，就確保大家嘅動機咧都係維係喺神嗰度啊，就唔好自己亂諗嘢，話你即係收啲 fans 啊，你唱歌好勁啊，就唔係嘅啊，就王就跟神嘅指示作曲，咁詩篇嗰啲就最多啦，跟住就亞薩就指揮，咁一層一層落嘅。至於耶杜頓咧，咁佢嘅兒子就係基大利啦、西利啦、耶斯亞示每就哈沙比亞啦、馬他提亞啦，共6個人啊，都歸佢嘅父親啊，又係父親啊杜頓指揮。耶杜頓咧就用琴説預言啊，跟住咧稱讚和讚美耶和華。哦，咁啊分咗兩批喎。第二節嗰啲亞薩咧就講預言，即係主要我諗都係重複翻神嘅律法啦。第三節咧呢堆咧就負責咧，即係耶杜頓呢個派系咧就負責讚美神嘅詩歌啊。咁啊，即係兩個係分咗工嘅，咁啊真係仲更加即係令佢哋專門喺嗰個所長裏邊啦。至於希曼咧，佢嘅兒子就有布基亞啦、馬探雅啦、烏薛啦、耶布葉啦、阿細布葉啦、耶利摩就哈拿尼、以利亞他、基大尼提、羅曼提、以謝、約斯比加沙就馬羅提就何提同埋馬哈秀嘅啊，咁啊亦都有另外一啲嘅派系啊。嗱，呢啲嘅人咧，都係希曼嘅兒子，希曼係王嘅先見啊。照神嘅話咧，高舉他喎嚇，神賜給希曼14個仔啦，3個女啦咁樣。嗱，咁咧原來希曼咧就直頭咧就唔係軍隊人啦，即係先見咧就同先知一樣。咁啊，其實咧佢都係神咧去通常要問嘅一啲嘅詢問嘅顧問嚟嘅。咁佢哋都熟悉律法啦，亦都會祈禱求問神啦。咁咧，佢哋亦都派出一啲即係幾啲兒子同埋女兒咧，就出嚟啊，就專係高舉神嘅嚇，讚美神嘅啊。咁即係咧，呢啲咧就再係前衛啲啦啊！即係佢哋咧就唔屬於王嘅指示，咁但係咧佢就屬於先知嘅指示。嗱，咁佢又有個好處嘅，因為你個王萬一行歪咗嘅時候咧，咁你俾啲指示話要讚美個王，又讚美唔係讚美神咁樣大件事。咁呢個支派咧就留情面嘅，即係唔係支派啦嚇，即係呢個希曼咧就先見嗰邊啦。先見咧其實真係純粹喺神裏邊收到乜就照唱乜嘅啫啊！咁呢個咧就屬於王嘅指揮，哦咁又有啲對王咧有少少制衡嘅作用嘅喎。嗱，呢啲人咧都歸佢哋父親指揮嘅，喺耶和華嘅殿裏邊歌頌。用響鈸同琴瑟咧喺神嘅殿裏邊咧侍奉。亞薩耶路頓咧希曼都係由王指揮嘅啊，咁最終原來都有王指揮嘅嚇咁。總之王咧最後都係統領住佢哋3派系咧，就最後監察住啊佢哋嘅一啲嘅發展啊，咁都係有一個總體啊一個叫指揮嘅權限嘅。佢哋同佢哋嘅親族啦喺歌頌耶和華嘅事上咧受過特別訓練，精於歌唱嘅人數共有280人。哇！咁呢啲人咧無論大小不分師生咧，都一同咧就抽籤就分班次喎。嗱，咁但係咧，其實你話點樣分班次咧，其實就好多因素嘅，即係嗱最容易就係大家熟嘅同一個派系嘅就分埋一堆啦。仲有啦，佢哋一定係啲師徒關係啊，邊個係邊個師傅啊？咁啊，師傅梗係可能表現機會高啲啦，或者佢益啲徒弟，咁佢嗰啲徒弟咪可以出場多啲咯。咁但係咧，呢度又特別嘅，即係大衛嘅設計咧，就係佢哋唔分係你師傅定徒弟，一齊抽籤啦，打亂晒咧，咁樣去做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又係令到佢哋嘅侍奉呢個動機又可以純正啲啦。啊，即係唔係靠人際關係啊，唔使擦邊個鞋，阿王都話唔到事喎，因為個王咧都係睇抽籤決定嘅啫。咁就交俾神咧去決定咧，啊，咁邊個同邊個合作？咁所以唔同派系啊，可能有唔同嘅合作嘅喎。咁同埋咧，師生嚟講咧，都可能係有啲撈亂成分㗎，即係唔係話你即係師傅就多啲機會啊，咁都係大家平均分配，就大家抽籤嘅啫。好啦，咁啊，總共就將200幾人就分成24班啦嚇。咁啊，第一籤就抽出嚟咧就亞薩嘅兒子約瑟，第二籤就基大利。咁啊，佢同佢嘅兄弟咧兒子咧就共12人。第三籤就係撒克啦，佢同佢兒子咧兄弟咧有共12人。第四籤咧就係伊洗利咧，他和佢嘅兒子咧兄弟咧
有12人，第五籤就係咧尼探啦，咁佢同佢兒子咧兄弟咧有12人啊，咁啊齊輯輯咧，其實佢抽嘅時候咧就似乎咧都係大家都係12人啊為一班，咁即係抽籤咧又唔係亂得咁緊要嘅，即係佢咧都大致上係有啲兄弟跟住，咁但係咧佢哋嗰個抽嘅人咧就係佢哋一個代表去抽嘅啫。第六籤就係布基亞啦，佢嘅兒子兄弟咧有12人啊，咁即係佢都平衡咗嘅，即係對大家無分先後得嚟咧，你都有啲相熟嘅就歸為一班咧，咁就好似合作上又容易啲。好啦，第七籤啊就係耶撒利拉啦，佢同佢兒子咧兄弟咧共12人。第八籤係耶斯亞啊，咁啊佢同佢兒子咧兄弟有12人。第九籤就馬談亞啦，佢同佢兒子兄弟有12人咯。第十籤係示每咧，佢同佢兒子兄弟共12人。11籤咧就係亞撒列啦，佢同佢兒子兄弟咧就共12人。啊，咁啊大家都叫做好似個個代表都幾平均喎，因為呢啲名都頭先都讀過啦，咁亦都冇乜邊個係咧係特別密咗啊，或者多咗啊，咁都幾平均分配嘅。咁啊平均得嚟咧，亦都有你合作開嘅兄弟兒子啦，咁啊大家又容易啲啊，即係跟住個指揮去做，因為嗰啲指揮咧都規限咗係咩人嘅啊。咁如果大家熟即係叫做都係叫親屬咧，咁就又容易啲。咁所以呢個制度咧，似乎又平衡咗咧，冇俾一個派系咧或者人際關係嘅因素令到獨大咗或者偏心。亦都令到咧有少少相熟嘅人咧，亦都容易去合作嘅啊，咁都幾平衡喎。好啦，第24啦，啊佢17籤啊就係約啊，就睇先啊，係啦，第12籤就係哈沙比亞啦，佢嘅兒子兄弟就共12人。第13籤就書巴葉，佢同佢兒子兄弟有12人咯。第14籤就係馬他提亞啦，咁佢同佢兒子兄弟又係12人。第15籤就係耶利摩，佢同佢兒子兄弟共12人。第16籤就係哈拿利亞啦，佢同佢兒子兄弟咧都係12人。哦，咁即係佢就規定12人咧就齊輯輯啦，應該係。好啦，就47籤就係約斯比加沙啊，佢兒子兄弟有12人啦。咁第18籤就係哈拿利啦，佢同佢兒子兄弟有12人。19籤馬洛蒂，佢同佢嘅兒子兄弟12人。第20籤就係以利亞他，佢同佢兒子兄弟咧又係12人啦。21籤就係何提，咁啊佢同佢兒子兄弟12人啦。咁啊22籤就係基大利提啦，咁啊又係12人啦。第23籤馬克秀啊，佢同佢兄弟咧就12人。第14籤咧就羅曼提爾謝啦，咁啊兄弟又係12人啦。好啦，咁啊大致係咁分。咁啊人嘅動機成日都變嘅啦嚇，咁其實呢班咁嘅人佢哋要敬拜神，其實佢嘅動機係乜咧？咁當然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啦，我哋翻工就為錢啦，啊咁啊上台有時侍奉啊，可能原本為神，後尾又為掌聲啦。咁啊工作嘅其實應該係最重要為神去做嘅嚇，咁但係咧工作咧就係為老細去做啦，咁啊啲人咧就定出一個叫做我哋擦鞋嘅工作提醒，就話喺老細面前嘅努力咧先有意義嘅，唔係咧就冇意義噶啦啊。咁話咁呢啲人咁講嘢得嘅喎，為咗責任啊就變咗重擔啦，即係有時咧唔係我哋想敬拜神啦，啊即係人哋叫到咁啊勉為其難啦。咁啊教養孩子又係嘅，係生咗出嚟就要養啦嚇咁樣。咁所以咧呢啲時候咧都會令到我哋嘅動機咧成日覺得，唉，即係要即係好負面啊，即係話，唉又都係為咗錢啫，捱住先啦。唉有人讚咪做，冇人讚咪唔做咯嚇。仲有啦，係責任嚟咧，冇辦法生個仔又要湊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佢頭先個編仔咧就教導我哋咧，唔係為咗表現嘅，係為咗傳遞信息嘅，因為係要説預言啊。亦都有先見嘅參與啦，亦都有皇帝即係大衛嘅詩篇作一啲指示去指揮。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做嘅嘢咧就係代表緊為神去説話嘅。啊，傳遞呢個信息就係為神嘅。所以咧，其實咧，人哋信唔信耶穌就唔係睇我哋講嘢叻唔叻嘅喎，睇你平日做人係點啦。因為以前咧，我帶到啲即係做嘢嘅時候，帶到啲同事返教會咧。其實最重要一點咧，就係啲同事就覺得我唔乞人憎啦。咁我唔乞人憎嘅原因喺邊咧？就因為我都有時幫下人啦，或者見你就算啊，可能慘慘地咧，就都係會同你傾下偈嘅。咁就算你唔係啲即係咩啊，幫到我升職嘅同事咧，我都同你打下交往嘅咁樣嗱。咁呢啲嘅情況之下咧，你會識多啲朋友咧，咁佢哋就會覺得基督徒咧可能都識得過喎。
教會都可以翻得下喎。嗱，咁呢啲爭好遠啦。所以我哋係應該在意我哋平時做嘅嘢就唔係為錢責任嘅。咁當然呢啲動機都好混雜嘅，即係講真，有時人做一件事嘅動機咧，你都唔知為乜，或者動機裏邊咧包含咗好多元素，搞到你自己好混亂啊！好似個太陽咁成日轉，咁你成日變，你又追唔到。咁但係自己記住最後一點咧，就係我哋係神嘅表達出嚟嘅生命嚟嘅，即係神係咪透過我哋生命彰顯出嚟咧？就係我哋做人做事最要傳遞嘅信息啦。所以咧，有時咧就係如果我俾人睇唔到咧，唔緊要喎，神睇到就得啦。即係有時咧，我唔係一啲話好中意同人打關係擦鞋嘅人，即係你今日就叫做內向或者叫 I 地嘅人啦。但係我發現咧，當你盡咗力去同人哋相處，盡咗力去做好自己，盡咗力去幫人嘅時候咧，你就算係 I 嘅人咧，人哋都會覺得哦，又好特別喎，你唔係擦鞋喎，你唔係周圍滿場飛係博焦點嘅喎。嗱，咁你覺得原來你唔係一個爭取表現嘅人，人哋都覺得你好似表現緊神咁啊，好得意嘅。所以咧，其實如果假設啊，我哋做老師嘅，你只要用啲耐心去同孩子説預言神嘅愛咧，都好重要。嗱，有時咧有啲嘅學生就覺得，嗰個老師教得好叻啦咁樣。咁但係以前我返教會咧，即係我以前做緊教會喺學校裏邊嘅。咁點解啲學生會跟住個老師返下教會啲團契咧？咁佢就覺得個老師係特別係即係有耐性，就唔會因為佢係特別叻、特別唔好啊，或者特別差而係冇愛心。咁呢啲又係一個好見證啦。做父母嘅啊，係咪煮啲好餸啊俾個仔食咧？雖然有時你都未必識得煮啦，咁但係見到你盡咗力去照顧家人咧，其實又真係會令家人咧開心好多喎。咁啊近排睇一個即係名主持嘅 YouTube 咧，佢哋又介紹咧，就話啊要娶個好老婆咧，你人生就簡直係咩啊如虎添翼啦，咁類似係咁啦。咁佢其中一樣嘢都講得好好嘅，佢就話睇佢一本書咧，佢就話啦。喂，其實咧一個女性啊，即係一個太太或者一個媽媽咧，佢對家庭嘅情緒影響係最高。即係如果佢開心咧，成個家庭都超開心；如果佢唔開心咧，其他家人點努力咧，佢都係成個家都唔開心嘅。所以做父母可能特別媽咪咧，只要你真係落力嘅，做得開心咧，成個家庭都感受到你嗰種快樂咧，又可以為主做見證喎。做生意嘅你係偷呃拐騙走法律啦，定係你講誠信嘅咧？咁我就真係咧有啲做生意嘅弟兄咧，其實同佢傾偈咧，佢就話有時做生意佢都會蝕底咗，因為佢好跟足啲規則去做，佢亦都好緊一啲誠信去做嘅，即係話有時口頭應承咗就做啦。咁但係口頭應承咗原來後尾發現原來蝕蝕地嘅喎，咁但係佢話口頭應承咗咧，嗰啲蝕本嘅生意都做啦，因為口頭承諾好重要。但係因為呢啲長期嘅信譽咧，就令佢更加多嘅生意嚟到即係嗰啲嘅友，即係嚟揾佢做生意，覺得喂，其實揾你係靠得住喎，其他啲吹到天花龍鳳，雖然佢收平我啫，喂，但係真係好危險嘅喎，咁樣，咁佢哋又會有啲信譽咧，造成佢哋真係長遠有更多嘅得益，亦都可以見證到神嘅，唔係為咗自我啦，都係為咗和諧啦嚇，放下自我信服於指揮咁啊有批次嘅，咁啊跟指揮啦，咁啊每個 team 有個指揮，咁啊最後又跟王嘅指揮啦，亦都係先見嘅派系啦。咁所以裏邊咧，佢係和諧得嚟咧，係有少少互相制衡，亦都唔會走歪嘅。咁所以今日我哋係咪為咗個和諧？但係我哋嘅和諧唔係話少咗交流一啲意見啊，而我哋嘅和諧咧係希望咧，我哋嘅自我係可以放低，而彰顯到神。我哋做呢件事係希望成個團隊更加成功，唔係自己鬼打鬼啦。係令到成個團隊更加和諧可以彰顯到神啦。咁呢樣嘢咧都係好緊要嘅。譬如咧，有時原來做得侍奉耐咧，你都會有少少諗下，喂，究竟我自己做嘅嘢咧，係咪會俾人睇到咧？咁樣咁其實咧，特別咧，有時有啲譬如以前嗰啲弟兄姊妹結婚咁啦，咁你都叫幫咗佢一段時間，佢哋嘅婚姻或者佢哋嘅相識係點同佢哋有一啲輔導啦。咁但係最後咧，可能佢又覺得我都想揾第二個人咧，係講下啲我嘅訓勉喎。訓勉嘅意思咧，即係話係真係。喺結婚當日就幫佢咧講少少信息咧，係叫做提醒下佢哋嘅夫妻咁亦都咧俾佢哋咧有一啲嘅叫做咩提示咁樣樣啦。咁有時都會講下少少見證㗎嘛，等啲家人都認識耶穌。
咁咧好得意嘅，咁有時你幫咗啲人咧，咁佢又覺得我想訓勉咧，又揾第二個人喎，咁又 OK 喎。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個新人佢自己覺得點樣係最合適啦。咁同埋為咗和諧咧，我唔會同佢講，喂，我幫你咁耐冇理由你訓勉唔揾我㗎。咁我哋呢啲就梗係唔會呢啲啦。同埋咧，有時覺得咁佢覺得最適合嘅人咪好咯。但係咧亦都試過調轉嘅，即係話咧有人即係有啲同工幫咗佢好耐，即係幫咗對夫婦好耐，但係佢訓勉就可能想揾我啦。咁我有時又要提一提佢咧，喂，咁個同工又幫咗你咁耐咧，不如你又試下揾嗰個同工同你訓勉啦，佢又熟悉你啲喎，不如我又幫你其他部分，可能做啲即係叫做證婚啊，又或者係幫你做一啲禱告啊，咁得唔得咧？咁樣，咁其實咧呢啲嘅安排咧，我哋都要有啲小心嘅嚇，即係當然咧，我哋要有個即係叫做咩咧？我覺得要放空自己嘅胸襟，係接納咧唔同人咧，即係佢如果真係喺嗰方面付出多啲咧，咁佢又真係為咗神嘅，咁不如俾佢試多少少啦嚇，咁又好嘅。咁如果佢係有嗰個恩賜嘅，或者大家都欣賞嘅，咁你會唔會又俾佢試多少少咧？咁同埋即係講真而家有機會有時人都叫我自己試下嘅，咁大家都去推舉啦，或者叫你試下啦，咁你又可以考慮去試下多啲。咁呢啲都係歸指揮，同埋係為咗和諧，而和諧裏邊咧係令大家都可以即係努力同埋嗰啲恩賜咧都係有適當嘅發揮。呢樣嘢都好重要嘅。但係如果你好計較話啦，喂，我幫咗你咁多，點解唔俾我即係出頭俾我可以上台講下兩句咁樣？其實咧有時就變咗一啲嘅競爭同比較啦，呢啲就變咗係唔好嘅事，同埋咧會令到最後呢啲嘅指揮咧，你完全唔聽嘅時候咧，你都突顯唔到咧神咧佢原本嘅信息同埋意思所以咧我哋都要小心。所以有時你會覺得，唉，點解啲人即係有時又要蝕底有時做一啲嘢冇人知你唔使驚到咁上下咧，其實神就會揾你出嚟咧，係要幫手，到時你唔好托手踭同埋好得意嘅，即係有句説話都係真嘅，即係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即係唔係淨係神先會睇到你長期嘅努力同埋你嘅心係點嘅？人都睇到嘅，好得意嘅。有啲人即係佢真係顧住自己榮耀，同埋顧住自己要即係簡單嚟講上位啦，無論工作或者教會都真係有嘅。咁咧最後咧唔知點解咧，佢就真係銷聲匿跡咗咯。但係咧唔知點解有啲人咧，我覺得好欣賞嘅，就係好少俾人賞識嘅。咁有時幫下佢啦。咁日後咧又好似好多人睇到咧，佢嘅心又好好，佢嘅能力又好好，咁佢又真係多咗機會喎。咁所以咧，其實只要你嘅心唔好走歪即係其實人嘅心係會好浮動㗎啦。但係你不斷調節同人哋合作，咁你又係唔係叫你擦人鞋，你都係好溫和地有嗰句講嗰句，亦都係自己努力會學習無論學習聖經、學習同人相處、學習侍奉咧，咁真係好緊要個自我中心就變咗好少啦。同埋咧，你會發現咧一啲好揸住自我嘅人咧，即係唔同人合作嗰啲咧，佢個人嘅情緒好不穩嘅，即係咧佢會感到好大壓力，因為下下表現出嚟嘅都代表佢自己啊嘛，咁佢好介意自己人俾人點睇喎。哇，咁原來佢個人咧就情緒不穩咧，就仲衰啦咁仲多衝突，咁表現亦都仲更加浮動。咁所以咧，大家都記住啦全部都係聽父嘅指揮呢度佢嘅歷代志上咧就父親嘅指揮、王嘅指揮其實最後都係聽神嘅指揮。咁呢個好緊要啦。好啦，唔係為咗競爭，係為咗傳承啦。咁特別呢度好得意嘅，無論大小，佢亦都譯咗咧。無論係為師為徒嘅師徒嘅照抽籤。咁所以咧，嗰啲12個為一隊嗰啲人咧，其實嗰啲隊裏邊咧係有啲係叫師傅啲嘅，有啲咧就徒弟啲嘅。但係佢哋亦都抽出嚟咧，都係平均咧，每 team 人有自己12個人嘅班底啦。咁所以咧，呢度咧覺得，原來老師係願意帶住學生係盡量教佢，因為有時都驚教識徒弟冇師傅嘅。因為我都試過教一啲神學生啦，一教學咧，佢又真係叻過我喎。咁俾啲新嚟嘅同工啊，帶住佢一段時間咧，帶下咧，我又發現咧，佢都幾有主見啦，佢都有啲更好嘅諗法，咁都未必跟我套，咁我都要接受嘅因為咧其實神嘅家就係一代一代傳承嘅啦。同埋我學嗰啲嘢都係以前啲人教嘅啫，或者神咧俾我一啲靈感一啲學習嘅機會，所以我覺得咧，你又不妨咧盡量去俾多啲機會人即係俾多啲你嘅學到嘅嘢去教人都係好嘅。咁努力工作嘅經驗動機係咪為咗自己無法取替永遠企喺個位度俾人哋睇到咧？咁其實我覺得就唔會嘅，每個人咧係每個崗位都有個時限嘅。
即係你做下咧，好似早輪教會有少少重組啦。咁我覺得咁我喺個事工度都叫感恩啦，都有啲人認受啦。咁但係都做咗咁耐啦，咁啊不如俾其他人去做啦，同埋個其他人仲有熱誠，仲會有啲改革嘅動力咧嚇。咁我要諗嘅改革都變咗啦，咁都做咗啦嚇。咁仲有啦，我追求嘅卓越定係更好服侍神啦，定還是係被人祝福咧？其實我哋都要不斷改善自己嘅侍奉質素。就算今日同大家講嘅嘢咧，其實都係好多即係嘅思考啦，同埋好多同呢啲年輕人傾偈亦都同啲年長嘅牧者有時有啲交流，或者弟兄姊妹無論年長年輕有啲交流，佢得出嚟嘅結論嚟嘅。因為我無論發現咧係同年長嘅傾偈有啲得着，同啲後生仔女傾下偈咧，喂都有啲得着。但係如果你覺得自己係最勁，淨係要將我嗰套呃俾人人哋嗰啲我就唔收噶啦，你淨係收我嗰啲啦即係咁又真係自己都唔會進步嘅。所以咧，其實咧傳承咧，我覺得都係雙向，即係我哋唔好諗住話要踩低邊個，令自己永遠有得做。嗱，有時咧年紀大，好似我哋呢啲咁咧，其實都驚驚地，哇大下退休啦，咁退休其實咁玩下手，連上台講道機會都冇啦，教導機會又冇啦，到時退咗休都唔知識你係邊個啦，哇咁好似被人遺棄咁樣，你又唔好咁諗，每個人喺唔同嘅崗位係有唔同嘅角色嘅。最重要係咩咧？即係我覺得咧，就係追求卓越自己改善自己啦。咁令到亦都其他人咧更加去有好嘅即係改進。咁呢啲係最好嘅。同埋好得意嘅，你要係放開胸襟咧，最後發現咧你自己都會進步嘅時候咧，傳承咧唔係單向，唔係話你傳承俾下一代。其實下一代都傳承咗啲嘢俾我㗎喎，令我咧即係自己都有啲得着㗎喎，咁令到我自己都進步喎。如果唔係，我而家都被淘汰咗啦。咁呢個都係真係事實嚟嘅。一係就被時代淘汰啦，因為你啲老氣橫秋嘅；一係就被神淘汰啦，自己行差踏錯諗埋啲自私自利嘅嘢，被神踢走咗咁呢兩樣嘢都係慘㗎啦。但係傳承咧，我最後發現咧。其實唔係淨係自己傳承俾人，人哋傳承俾我，後生亦都傳承咗啲嘢俾我，原來都幾寶貴喎。最後啦，動機就決定你嘅續航能力啦，其實最緊要都係個品格啫，即係做人係有啲擔當，唔好卸責，唔好為咗表現啦。我哋其實嗰個最大嘅責任係表現神，唔係表現自己。所以有時咧，即係可以俾人哋出到，自己退後啲，咁OK 嘅。有時咧，人哋想你出啲，你又唔好死係退後啦，咁你都自己要諗下嘅。從為咗自我咧，轉去為咗和諧啦，即係唔係淨係話下下要斤斤計較，邊個做多做少，邊個咧俾人睇多啲，邊個就係俾人睇少啲。而係我哋咧都係合作嘅，大家傾多啲，互相合作，互相配合，溝通啊，咁每個人都有發揮嘅機會最好啦。唔係為咗競爭，係為咗成全啦。其實我哋都唔好成日收埋埋即係話咧，我哋一定要一啲嘢獨家嘅，咁我哋自己叻就得啦。我哋都可以學習嘅，我哋都將我自己學到嘅嘢教晒俾人，好重要。調整三樣嘢啦，其實都會令到你無論係老闆打工啦即係老闆啦或者打工啦，為神做嘢啦，咁你都要真真正正係好重要咧，去享受神嘅工作同埋令到其他人，令到神都快樂做好每件事都卓越嘅，好緊要。同埋真係好緊要嘅，即係佢呢個編仔咧睇落就好似冇乜嘢，但係咧佢講緊咧最緊要個方向係唔好走位好似我哋啲古人行山咁樣，個太陽係會變嘅啦，人嘅心自己又會變，身邊嘅人嘅內心嘅動機都會變嘅，你會即係慢慢會發現。但係知道咧神裏邊咧，我哋 keep 住嗰個品格，傳遞神嘅信息，唔好卸責即係唔好有光榮嘅就去攞即係一啲咧。即係要孭鑊嗰陣就踢俾人就唔好做呢啲嘢，因為咧其實神咧完全睇到晒每個人做嘢嘅動機，最後咧真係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大家繼續記住努力啦，keep 好你嘅品格，縱然佢係好浮動啦，但係咧其實最終為咗神嘅信息咧，你嘅生命咧先至有存在嘅意義嘅。